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 我係阿欣。今集我會帶大家去一個季節同香港完全相反嘅南半球國家，就係澳洲啦。咁呢8日7夜呢，我哋主要就會喺悉尼入面玩啦。咁事不宜遲，一齊出發啦 ！Let's go！ 機票方面呢，香港直飛悉尼嘅航班呢就有澳航啦、國泰同港航嘅。咁我哋最後呢就揀咗坐國泰，價錢方面呢就大概4500蚊一個人嘅。咁呢個價錢就中規中矩啦，唔算太貴，亦都唔算話好平。咁至於簽證方面呢，大家可以喺 App Store 度 download 呢個 Australia ETA 嘅 app，set 完自己嘅密碼呢，再詳細閱讀入面嘅一啲細則。咁同意完之後呢，就跟住佢嘅步驟做，包括首先要掃描你嘅護照啦，然之後要讀取護照嘅晶片，再確認資料同影張個人相，最後答幾條問題就完成噶啦。咁值得留意係申請簽證呢，要每人俾20蚊澳幣嘅申請費用啦。咁個簽證呢，好快就已經批咗俾我噶啦。咁為期可以用1年，每次呢可以逗留90日。至於入境申報方面呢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套記錄澳洲佢哋入境海關工作嘅一套紀錄片？如果有睇過嘅你呢，都會知道佢哋為咗保護國家嘅生態平衡呢，檢查方面真係好嚴謹嘅。所以當大家喺空姐手上收到呢張申報表呢，記得一定要如實申報去答翻啲問題。咁因為我哋都帶咗啲個人常備藥、啲止痛藥、感冒藥等等啦，咁所以我哋都照喺藥品嗰一欄申報咗先。咁我哋都準備咗一個藥物嘅清單呢，方便啲海關人員去檢查啦。咁落到飛機我哋都係走呢個申報通道嘅。好彩就係啲海關人員都係問下係咪啲日常用藥，咁我哋答咗佢係啲 OTC drug 呢，咁就放我哋走啦。咁過咗海關有4種唔同嘅交通工具可以俾你揀出市區，包括係車程最快大概3個字就到嘅 T8 機場快線啦，但係就最貴大概100蚊一個人嘅。咁然之後就可以搭420號巴士呢，出到市區再轉地鐵，車程就最耐大概1個鐘，但係呢就最抵嘅大概30蚊港紙。咁亦都可以揀搭 Uber 或者的士嘅，咁車程同樣都好快，大概20分鐘，就平均一架車呢180至280蚊到。所以呢，我哋最後就決定搭 Uber 啦。咁出咗機場就可以一路跟住呢個 Uber 嘅水牌向前行啦。咁然之後可以根據你揀嘅車型去排翻相關嘅隊。我哋最後揀咗最基本嘅 Uber X， 都放到2大1細嘅行李箱。咁喺澳洲 call Uber 呢，其實都係好似香港咁，入咗你嘅目的地，跟住揀車型，然之後再確認埋匯合地點呢，就等司機嚟接你就得噶啦。咁喺機場 call 車會有少少唔同，你係去到條隊嗰度呢，先至入你去嘅目的地，然之後佢會俾個編碼你，而唔係俾架指定嘅車你嘅。咁上到車之後，司機入你個碼就會知你去邊噶啦。咁最後呢程呢，大概車程3個字，我哋搭咗180蚊左右啦。咁我碌翻啲記錄呢，原來我喺悉尼入面幾乎都係搭 Uber 嘅。咁幾個人除翻開，同埋佢距離唔遠呢，計翻價錢都唔會太貴。咁市區入面嘅交通，除咗 call Uber 呢，都仲可以搭呢啲好似輕鐵咁嘅輕軌啦，或者係巴士。咁佢哋都會有呢部閘機呢，俾你拍當地嘅交通卡、OPPO 卡或者信用卡。咁記得上落車都要拍卡啊。咁至於喺當地俾錢，我哋主要都係用呢啲感應式嘅信用卡啦。咁無論係喺當地食嘢定係搭車呢，我哋主打都係用信用卡嘅。咁不過值得留意係，如果喺當地嘅餐廳呢，去用信用卡俾錢呢，大部分佢哋都會收翻一個附加費嘅。咁電話卡方面，好推薦大家買呢個當地電話公司 Optus 嘅電話卡，有成40GB咁多，網速勁快，完全冇斷過線，去到我哋幾乎都冇連過 WiFi 嚟用嘅。咁我求其喺網上揾咗呢間公司去買啦。咁出發前 WhatsApp 聯絡佢哋呢，會幫我開通埋個電話卡嘅。咁酒店方面，我哋就揀咗澳洲嘅一個連鎖公寓式酒店 Meriton Suite， 佢哋旗下喺 Zetland 嘅分店嘅。房型方面呢，就揀咗呢個雙臥室現代套房，咁就帶大家去參觀下先。哇！一打開門真係見到個空間係好大啊！呢個房型係有883尺咁大噶，可以見到佢係有一個雙客廳嘅設計，空間真係好闊落啊！咁8日7夜呢，大概每人每晚就400蚊左右啦。大到係有2間房再加2個套廁啊，完全唔使擔心朝早起身要爭廁所用。值得留意呢，佢就唔係每日執房嘅，係大概每3日先會清潔一次間房嘅啫。
最正係外面仲有露台添啊！同埋最值就係佢呢個廚房啊，有一個大雪櫃啦，有焗爐、微波爐同埋煮食爐，啱晒啲遊客嚟到可以去超市買嘢食，返去個酒店度煮。最貼心係我哋買咗啲牛扒返嚟，發現冇買調味料，原來佢仲有埋鹽同胡椒粉俾你啊，同埋啲廚房用具都超齊全啊，你諗到嘅呢度都有齊晒啊！最正係仲有呢個懶人必備嘅洗碗碟機啊，煮完嘢都唔使自己洗啊，轉個身入到去仲望到有呢部乾衣機，連衫都唔使自己晾啊，所以真係好推薦大家嚟呢一間酒店度住。咁放低啲行李，我哋就去到酒店隔籬呢一間澳洲大型連鎖超市 Close 嗰度呢，買啲嘢入貨先。有勁多呢啲剝好晒嘅開心果仁啊，真係好正。不過可惜食落去已經腍咗啦。推薦大家可以試佢呢一個牛油香勁濃嘅新鮮曲奇啊，同埋價錢都唔貴，3蚊澳幣就有一大盒啦。呢個超市仲好貼心，擺咗啲免費水果喺度呢，俾啲小朋友可以一路行街一路食。呢個新鮮豬肉腸呢都好推薦大家買啊，澳幣10蚊呢就有2大盒啦。跟住好推薦大家一定要買呢個 Darris 嘅湯，佢有勁多唔同款嘅湯俾你揀，澳幣10蚊呢就可以有2大罌噶啦，咁一罌都可以斟到2大杯嘅。我哋試咗番茄濃湯啦，仲有呢個勁推介嘅奶油蘑菇濃湯，同埋粟米雞肉濃湯都好好飲。可以見到呢個蘑菇湯超級多蘑菇碎，勁濃郁，完全唔係溝出嚟嘅蘑菇湯。隔籬嘅南瓜湯都唔錯，仲有呢個番茄湯啊，真係濃到好似番茄醬咁啊！同埋呢一個雞絲湯都勁足料，勁多雞絲，超級好飲。嚟到澳洲點可以唔買佢哋出名嘅乳酪呢？呢度真係勁多唔同款式嘅乳酪。一定要試澳洲出產嘅呢個 Gippsland 乳酪啊！佢呢係特色，再加咗好多醬落去。我哋買咗呢個太妃加蜜糖醬口味呢，係真係好濃郁，同埋佢啲乳酪嘅口感係好滑，比較稀身少少，加埋啲醬係口感勁豐富。仲有呢一款可以加堅果嘅呢，都會令到層次更加多。仲有呢款我個人勁中意嘅澳洲產 Bula 乳酪，佢口感勁厚實，係幾乎好似布甸咁嘅質感。咁佢正價價錢呢，就同香港超市減價嘅時候差唔多。咁呢個超市嘅種類呢，真係好多，同埋好多地方都有嘅，所以推薦大家嚟澳洲一定要去行。跟住我哋嚟到隔籬呢間 Taste Growers Market 度行下。咁我覺得呢間超市價錢會再平價啲，但係質素呢就參差啲嘅。成個旅程唯一唔好食嘅嘢呢，就係呢一個米布甸，佢個味真係好奇怪。呢個超市呢，仲會有好多亞洲嘅急凍嘢食啦，所以唔使擔心話會冇中餐食。呢度隔籬呢，仲有一個專賣亞洲嘢食嘅超市，可以見到啲款式真係好齊全，勁多款唔同嘅公仔麵，你諗到嘅都有，仲有勁多唔同嘢飲，連我哋香港嘅淘大丁丁都有。買齊嘢返到酒店，我哋就整咗呢一個一煲過嘅大閘燴嚟食啦。睇下幾咁豐富，仲要再加埋一個米線，真係完美啊！如果外面啲嘢食到悶悶地呢，大家都可以試下買啲嘢返酒店煮嚟食，都唔錯噶。咁今集關於第一次去澳洲嘅攻略呢，就完結啦。下集呢，會繼續帶大家去澳洲食唔同嘅好嘢食，同埋唔同嘅地方玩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呢，就喺下面俾個 like 我，或者留個言俾我啦。如果想追蹤我最新嘅出片動向呢，就記得喺下面訂閱我嘅 channel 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